魔術即刻學，將張紙對接，再對接，再對接，再喺呢度接多一下。然後咧，我要將呢一隻角咧撕落嚟，撕咗落嚟咯喎。我哋打開睇下係咩嚟嘅咯喎，睇下先。係一個雪花嘅圖案嚟嘅噃。噔噔，另一邊係咩嚟嘅咧？睇下先。係一個圓形嚟嘅。What？ 即刻學啊！頭先我話撕走成嚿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淨係撕咗黑色嗰個位，咁咧留翻白色個位喎。喂，黑色呢個位收埋，白色呢個位打開，佢就會係一個雪花嘅圖案嚟㗎啦噃。噔噔噔噔噔，呢邊咧就會係一個圓形嚟㗎啦。係，Magic，呢個好正，試下啦。